鄧師母嗰日係好多小朋友啊，充滿晒咁樣喺個房間裏邊。咁呢個時候咧係奉獻時刻嘅時候。咁今日咧佢揀咗一個路加福音係12章16至20節，係耶穌去講嘅其中一個嘅比喻啦。咁我哋一齊去讀呢一段嘅經文啦。有一個財主田產豐盛，自己心裏思想說：我的出產沒有地方收藏，怎麼辦呢？又說：我要這麼辦，要把我的倉庫拆了，另蓋更大的，在那裏好收藏我一切的糧食和財物。然後要對我的靈魂說：靈魂啊，你有許多財物和積存，可作多年的費用，只管安安日日的吃喝快樂吧。神卻對他說：無知的人啊，今夜必要你的靈魂，你所預備的要歸誰呢？咁咧唔知大家你睇呢段嘅經文啦，或者耶穌去講呢個比喻嘅時候咧，有冇諗過啊？其實我自己咧去睇嘅時候咧，我會覺得其實自己都幾似呢個財主嘅喎。可能我哋好努力去賺錢去揾錢，然後咧就會覺得咁其實即係有個倉庫開始有盈餘啦，係咪跟住咧會整多個開多個好啲嘅戶口，係咪多啲利息收翻嘅，係咪一路積存落去咁樣？即係我會諗到好多如果現代可能我哋就會有呢一樣嘢。咁但係我會又會有一個嘅問題會問，就係話咁其實呢個財主去諗呢件事都好正常啫，係咪？即係佢好努力，好識得管理，去用佢嘅錢，去積存咗好多嘅錢喺當中。咁究竟佢錯喺邊一個地方呢？咁耶穌我相信佢特登去講呢一個嘅比喻，佢我相信嗰個財主本身唔係一個嘅問題，或者叫財主佢去積存啲錢呢，好似唔係一個好大嘅一個問題，而係最大一個問題就係你如果睇呢段經文，你會睇到好多咩？我係啦，我要點點點，我要點點點，但係喺成個過程裏邊都係冇話神會想去點樣，係嘛？即係如果我哋作為基督徒或者喺我哋嘅生命裏邊，我哋去追求未必只限於喺一個地上邊嗰個嘅積存，而係我哋能唔能夠去建立一個天上嘅一個嘅永恆嘅一個意義同埋嗰個價值啦。咁所以嗰個我相信財富本身咧唔係一個嘅有財富唔係一個錯誤嚟嘅，但係錯誤咧就係淨係睇到自己或者用咗自己嘅一個嘅眼光同埋方法，冇用到神嘅法則去點樣去管理一個嘅錢財，甚至喺呢個財主嘅過程裏邊，佢有一個有兩個字咧，積存呢一樣嘢，我都覺得係係耶穌好想透過呢個比喻去話俾我哋聽，我哋唔係要積存財寶喺呢一個地上嘅倉庫裏邊，而係我哋能唔能夠讓我哋嘅錢財或者讓我哋有嘅可以分享到喺當中，去建立一個真正豐盛同埋一個永恆嘅意義呢？係啊，即係呢個我覺得係即係耶穌提醒我哋一個好重要嘅一個訊息咯。咁同時間我哋其實我近期有一個嘅經驗啊，即係早2個星期呢，我有一個好多年嘅舊同學嘅一個聚會咁樣啦。咁跟住發覺原來喺當中分享嘅時候，就有一個舊同學呢，佢屋企即係因為屋企人即係父母啦都有病啊。即係有即係唔講咩病啦，係啦，即係總之佢咧原來佢有幾年嘅時間咧都冇工作，然後全時間咧要去喺屋企照顧照顧佢屋企人咁樣啦，係啦，咁呢個即係你可以好想像到，其實佢個生活應該都唔係話太過好豐富啊，係咪？甚至可能好多缺乏喺當中咁樣。咁當下咧，其實我唔知我聽咗呢個同學，跟住翻到屋企同太太去分享嘅時候，大家都有個感動就不如你奉獻啲咁錢俾佢啦。咁但係你可以又會諗到，其實如果大家都好似同學咁樣，你無端端俾筆錢佢咁樣咧，去奉獻俾佢，又好似好唔知點咁啊，好似好尷尬咁樣，係啦。咁不過咧最麻煩一樣嘢就係其實就係佢又冇
啲電子上面嘅嘢嘅，即係佢係冇啲係啦，即係總之唔能夠無端端過咗數俾佢啦。咁簡單啲講係啦。咁其實我就 send 咗個即係 WhatsApp 俾佢。就問佢係咯，即係問佢經濟上啊，或者各樣 O 唔 OK 啊？咁我都有感動，想奉獻一個金錢俾你啊，係啦，即係我都去即係做咗呢個行動啦。咁當然最後其實冇奉獻到嘅，因為佢有即係都覺得唔係咁好意思，同埋佢覺得自己都 OK 嘅，係啦。咁但係咧喺個過程裏邊，佢個回覆咧，令我覺得啊，其實如果我哋能夠去行一步，因為可能過往同呢一個嘅舊同學咧，好少講信仰上面嘅嘢，係啊，即係但係佢突然間去講話啊，佢而家又返教會啊，即係都覺得啊，原來天父都會派天使去祝福佢，或者要關顧佢，即係佢覺得好感動。即係我覺得佢呢一個嘅回應，去俾到佢一個對神嗰個嘅愛嘅信心咧。我覺得呢一樣嘢就係我哋唔係淨係去諗自己我哋積存，定係自己有啲錢咁啊去吃喝快樂，而係我哋可以將呢個金錢或者將呢一個嘅信息去俾到身邊嘅人，讓人都會收到原來神都係會看顧，都會去關顧咯。咁所以錢其實可以買到好多物質同埋今世嘅嘢啦，但係未必真係買到平安同埋永恆嘅價值。但係我相信神要我哋去學習，或者點解會有呢個叫做無知嘅財主嘅比喻，其實就係想讓我哋嘅生命裏邊去作一個好管家，唔係單止係一個管理嘅能力咯，而係我哋嘅金錢唔係淨係。因為如果好容易管理嘅時候，就係我哋會諗有句説話，呢一個經文有句説話，我覺得都幾 touch 過嘅，就係話即係嗰個財主呢，就然後要對我的靈魂説，即係個財主自己去講話靈魂啊，你有許多財物積存，可作多年的費用，只管安安日日的快喝吃喝快樂吧。哇！其實呢一段嘅經文係。好似我哋而家現代人都甚至自己都會好容易就話好努力咁辛苦揾咗啲錢翻嚟，梗係積存，跟住咩啊，吃喝快樂安安日日咁樣啦，係咪？係啦，即係呢個都係我會覺得係一個好重要一個嘅提醒咯。甚至神最後就當頭棒喝一句説話，就係無知的人啊，今夜必要你的靈魂，你所預備的要歸誰呢？係啊，即係呢個係好值得我哋去反思，究竟我哋點樣去運用我哋嘅喺我哋嘅人生喺在世裏邊，我哋點樣去運用我哋嘅金錢，同埋喺奉獻嘅生命嘅裏邊，我哋點樣可以去成為神嘅好嘅管家，同埋透過奉獻去敬畏主咯。係啊，咁祝福大家，希望呢一個嘅比喻可以成為我哋之間嘅一個嘅鼓勵。我哋一齊為着奉獻去禱告。主啊，多謝你，多謝你真係讓我哋即係有賺錢嘅能力。如果感謝你，真係俾我哋有從你而嚟嘅智慧，我哋懂得去管理我哋嘅金錢。但係主啊，我哋更加重要就係我哋嘅心。今日我哋去為着去運用金錢嘅時候，亦都求主你俾我哋有從你而嚟嘅智慧，有從主而嚟嗰個嘅感動，讓我哋唔單止為自己去積存，而係更加重要就係能夠為着你嘅國度去分享，係啊，即係我哋嘅奉獻，分享我哋嘅生命，讓人更多去能夠去經歷到你，去認識到你，可以去能夠榮神益人嘅生命。求主你去使用我哋，亦都求主你俾教會嘅領袖可以有智慧去點樣去運用呢啲金錢，可以將主你嘅愛，將神你嘅愛去帶到喺世界每一個嘅角落嘅裏邊。求主你帶領我哋，感謝主，我哋同心嘅禱告，奉耶穌基督得勝嘅名字，Amen。我哋奉獻呢有4個嘅方法嘅，係啦。咁第一個方法記唔記得啊？大家就係轉數快啦，係啦。另外第二個呢，就係直接轉帳我哋教會嘅中國工商銀行嘅戶口啦。另外就係
可以寫支票，咁記住支票抬頭寫翻 Alpha Assembly Limited 或者係愛群職場教會有限公司，甚至大家可以嚟到教會嘅當中啦，將你嘅奉獻呢投放喺教會後邊嘅奉獻箱裏邊。咁補充多一樣嘢，咁記住，如果大家你去進行轉帳嘅奉獻嘅時候呢，記住去影翻張 receipt 嗰個嘅收據，係啊，然後去 WhatsApp 翻693260034，咁我哋可以作年度嘅退稅之用嘅。咁我哋呢個時候交俾 Elton 牧師為我哋去證道。